Hello，歡迎嚟到 Two Step Ahead，我係 Marvin，阿飛，我仲有 Tiger。今日 Tiger 會幫我哋教一個魔術表演時間。我而家想請 Marvin 啦，幫我做一樣嘢就係咧，我而家會撥牌，咁你隨便嗰個位嗌停啦，停喺呢個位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咧嗱，我哋未知你會揀到咩，咁但係咧，我相信咧，你可能今日係幸運嘅，你會幫我揀到咧，就係有1、2、3、4張。哇哦！果然係靚仔有型。我揾4張 A 冇錯啦，先我哋就係、其實 four of the kinds 咯，任何四張咯，即係咁我就揀 Ace 嘅，我覺得 Ace，因為我都幾中意可能 opening 變啲 Ace 出嚟玩下。OK，好。咁咧呢個魔術要 set up 嘅，咁咧我通常咧個做法咧就係、我會將首先咧我會將大嗰張 Ace 咧就會 set 喺個牌嘅底啦，即係我哋所有牌面向上先啦 ，set up 所有牌面向上啦，咁我會將呢一張大 Ace 咧就會 set 喺呢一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咁但係我通常我習慣就係可能我會紅黑咁變出嚟，咁所以我就會求其攞一張可能階磚 Ace 或者紅心 Ace 咧就反轉嘅，今次反轉。跟住咧我會再黐多張紅心 Ace。咁所以而家個 set up 咧就應該就係我哋牌面向上咗之後咧就會咁樣㗎。即係夾一隻 A 喺中間。係啦，有張 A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咁我哋反翻向啦，成沓反轉。係啦，牌背就向翻天啦。咁我哋就將剩低嗰張 A 咧就 set 喺度。咁咧一開始呢個魔術咧，其實即係你見到好似好花俏咁，但係其實就唔係好難做嘅。咁咧，但係唯一一樣你要做咧，就係你要做一個 slip cut 嘅。咁呢個 slip cut 就係你要將嗰張 A 咧就要攝喺中間。係啦 ，slide 喺中間，或者可能你大約1/5或者1/4啦。如果你想陣間即係轉嘅時候，同時叫觀眾嗌停。係啦，咁我通常就可能會好 casual 咁，我做咗一下，然後我就會係啦，落咗 break 啦，跟住我就會叫就攞個手指尾頂住 hold 住個窿啦。咁我就會叫觀眾可能阿飛啊，你今次幫我嗌停啦咁樣嚇，咁我就撥啦停。係咁咧，咁佢邊度停都唔緊要啊。咁總唔知咧就係啦，我哋就後邊攞嘅。嗱，咁我哋成個 break 攞咗啦，咁而家個狀態咧就應該係咁樣啦。係 ，OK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拎住成沓啦，個罅要向呢邊見到。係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用拇指啦。嗱，我而家係因為我右腰咁，所以我係用左手揸牌。咁啊，所以我會左手拇指啦，就會轉我哋啱啱個 break 上邊嗰沓牌落嚟啦。轉咗。係啦。然後咧呢度咧右手咧，我哋就做翻個普通平時可能 swing cut 牌係 swing cut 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咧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個目的咧就係先而家呢張牌喺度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呢度應該係冇嘢嘅。係啦，冇嘢嘅。呢一度係一衰頂，係一張梅花 A 啦，下面就本身底嗰啲嗰堆 set 咗嘅。係啦 ，swing cut 咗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攞翻呢沓。係啦，攞翻呢沓先嘅。咁即係而家變咗因為而家我哋最底嗰一沓咧係紅心 A 成，如果根據我啱啱嗰個 set 法，右手嗰沓最底係一樣嘅啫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拎晒嘅，因為呢個即係用埋隻無名指。係啦，用埋無名指去拎住啱啱嗰沓。一隻手拎3沓卡。冇錯，咁呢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中間而家係啦攞過嚟先，係攞咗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再將啱啱無名指嗰一沓咧就放翻上去，因為咧你放翻上去其實你唔影響佢嗰個順序噶嘛，冇錯，係啦，跟住最後就將咧啱啱有煙屎喺面嗰一沓咧就搭翻上嚟，可以咁樣攞筆推出嚟，係唔使攞筆㗎啦。跟住之後咧，當你做咗呢個，其實喺個觀眾眼中就係哇，你一個好似 cut 咗幾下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冇 cut 過嘅，其實冇 cut 過嘅，我哋個順序係正確嘅。OK，即係做一個假 cut 先啦，係呢個意思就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係將成沓牌一個 cut 完，但係其實冇亂過順序嘅呢一沓牌咧。咁我嘅做法就係我用右手拎住啦，然後咧我會淨係將頭同尾嗰張牌咧 slide 出嚟，即係咁樣，即係咁但係咧 slide 即係平時我哋係咁樣，好似啱啱兩位做咁樣啊。咁但係今次我哋 slide 嘅時候咧，就順勢就將大嘢反轉，係啦，就會反開佢嘅。咁咧，然後咧跟住落嚟嘅嘢咧，其實已經做完㗎。咁只不過你點樣 display 嘅啫。咁譬如右手咧，咁我就會因為而家我哋拖住兩張牌㗎嘛，咁我咧就會用拇指同埋食指。或者可能中指去輔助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會拇指食指咧向前
向上咁樣反嘅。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會 hold 咗一個咁樣嘅 position 啦，或者可能有啲人佢係會直啲嘅，即係佢 hold 得。你啱啱見到可能我有少少斜㗎嘛。咁都唔緊要嘅，即係可能你順勢嘅啫。明白。然後咧呢邊咧，因為其實我哋嘅 set up 已經係咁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平時揸牌個手，咁只不過咧我哋用食指咧就 push 係啦 push， 令到你而家反轉咗嗰張 ace 咧就落到去個底咁樣樣。等陣點 push 先呢度？跟住食之後係啦，搞掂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啱啱係一氣呵成咧，你嚟到呢度，我攞咗2張啦。咁咧你一氣呵成啲咧，個感覺就會好似咧一瞬間咧，我哋就會有4張 ace 出現咗啦，咁樣樣。呢個魔術咧個記性係重要嘅。幾好喎！哎呀，飛同學，叫咩做咗啲乜嘢？係啊，你唔記得咧就可能就咩啦？我自己我試一試先。係啊，咁我哋就嘥咗啦。係啦。其實首先咁樣啦。係啦。跟住咧就一個 swing cut 啦，搭落去啦，攞翻中間啦，攞呢個啦，係啦，跟住搭翻呢個落去啦，搭翻呢個落去啦，跟住你就係啦，做反轉啦，係啦，冇錯，咁樣得，OK 喎，我做到，睇下嗰邊先。slip cut 我嚟 ，slip cut 係，跟住 break 係，跟住攞晒 swing 頂嗰笪，攞轉上面嗰笪。轉上嗰度係咪先？係啦。轉上嗰度係咪先？跟住 swing cut 呢隻手攞中間，搭下面嗰個呢個搭翻上去，跟住咧就做slide 上下，但係你呢一搭咧要反轉嘅。slide 上下，跟住呢上下一張啫。上下跟住咧呢度反轉再 flip 埋佢出嚟。哇！就係咁樣啦。好好啊！咁其實做嘢都一樣啦，即係如果啲觀眾追唔到，就可能俾你睇多次嗰個 setting。即係其實就係你只要將3張 ace 放底，不過中間嗰張要反轉，同埋面頭就有第4張 ace。咁咧，我哋就先 slide cut 咗一張 ace 過嚟啦 ，take 個 break 叫人嗌停啦。停完之後咧，我哋成個 break take 起啦，跟住我哋可能用拇指啦。旋第一沓落去，咁而家呢一沓咧，其實就係乜嘢都冇嘅，因為你所有嘅 ace 都喺晒你另外嗰一沓嗰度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有啲人就可能會做我啱啱嗰個即係呢個嘅 swing cut 啦，即係咁樣啦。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啊，一開始學呢個咁，我已經唔記得喺邊一度學㗎啦嘅時候咧。佢係花巧少少嘅，即係佢都係一樣嗌停。好啦，轉。不過咧，佢今次咧一樣嘅 swing cut， 不過咧佢可能就係將呢一沓有 ace 嘅就會放上嚟。而家喺中間嗰個 position， 再用呢個夾住。咁其實我啱啱表演嗰陣，我都冇意識地做咗呢一個。不過頭先教學可能就覺得呢個複雜啲，然後我會旋翻呢沓過嚟啦，跟住之後我會再攞翻面嗰沓啦。咁樣啦，然後其實我都係一樣去做咁樣。咁但係你要 set 得好啲咯，係啊，呢個最緊要個 ending 嗰下咯。即係其實假 cut 就可能每個人有唔同嘅。係啦，冇所謂嘅，我覺得都係啦。咁啊喺臨尾呢下點樣可以靚仔？冇錯，因為我覺得呢啲一類好似話手法嘅 four ace production， 其實全部都係講緊你點樣做 display 點樣去靚啲咁樣。冇錯，嗰陣時都有朋友研究過，即係我同 friend 就研究過啦。其實就係主要有2 type 嘅，一 type 會叫做13，一 type 就叫做04咯。你啱啱呢一個屬於04咯，即係咧你見到 A 嗰個 moment 咧，你見 A 個 moment 咧，其實係一瞬間。你喺呢一個 moment 啦，係乜都未有，跟住一出就係4張。04呢個04係。咁而我舉例子，我做一個我中意嘅 version 啦。咁我中意個 version 係一個13嘅 version 咯，即係佢一個咁樣嘅嘢，變一張，佢作出4張，咁就13。咁所以主要大部分都係呢2種。係，或者有啲人可能佢做 voice version，但係佢係中意 spectator cut four aces 咁。咁嗰啲就有啲人可能係效果咯，效果嚟嘅。嗱，我哋要評語難度嘅。我哋要評。我哋係5粒星嘅。係，我哋評。對飛嚟講係5粒星啊。
有冇咁高？我覺得係有少少難度嘅，因為今次其實好多嘢放咗落去，有少少 false cut 嘅技巧啦。有啲唔同嘅手法，即係你又有 swing cut 啦，可能好多人唔知係乜啦。有假 cut 啦。係啊，有假 cut 又成好多嘢喺度。係啦。咁我覺得comfortable 啦，我覺得最簡單就係做咗下面嘅底同埋上面嘅 set up，跟住淨係做佢變4張出嚟嗰個先，跟住再去加。呢啲我覺得其實都係可能你喺 Instagram 或者你喺 social media 你嘅10秒8秒咁你一下嗰啲撈係嗱，個人經驗，唔好喺學校嗰度拎副啤牌出嚟做呢啲嘢俾啲同學睇。點解咧？鉗地嘅。如果今日加埋嗰啲假洗啊嗰啲嘅話，對初學者嚟講咧，呢一個難度都有3.5㗎。但係如果忘記咗嗰啲假洗，如果淨係做變出嚟咧，我覺得都冇咁難嘅，一粒到。係咯。一粒太少啦，一粒。係嘛？我覺得有3粒星嘅呢個。OK。我本身都3.5㗎。平均3粒啦，你覺得？我覺得就2至3咯。3啦。OK，好啦。你初學者就係佢唔要半粒啊，唔係3粒星，3粒星難度。大家可以試下。係，大家試下啦，我覺得。學唔識再睇多次啦。OK，唔係好難嘅啫，其實。即係如果，即係我嘅意思係，如果你真係跟再學唔識就問飛哥。飛哥啱啱學識，問翻你啊！你再唔識就打俾佢㗎，佢電話係 IG 啊。OK，好，多謝。今集到呢度 ，thank you， 大家。好 ，thank you。下集見。